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esting My Crystal 啊。今日咧，我就想同你分享工作啊，喺奧地利上面翻工。我咧已經翻咗3日工啦。咁我咧會將呢一個 topic 咧分開3類型嘅。咁第一類咧就係關於喺呢個華人區裏邊點樣揾嘢做啦。咁第二樣咧就係啲專業嘅人士。咁呢兩樣咧都係我目測翻嚟嘅。咁而第三個咧就真係我自己嘅經驗啦。咁我會將佢歸類為咧德語嘅工作環境，同埋一啲低技能嘅工作環境。咁好啦，先講第一樣先。呢邊咧嘅華人咧都幾多㗎，有啲咧早期嚟到嘅華人咧，佢哋好中意咧係開餐館或者係開一啲超級市場。咁我目測啦，咁佢哋咧都好中意咧係請翻一啲華人嘅。咁如果你係識講普通話嘅話咧，基本上我覺得揾工係唔難嘅。咁如果你係用配額移民嚟到呢度啦，咁5年之後先可以做嘢㗎嘛。咁5年之後你要考到德文嘅 B1 啊。咁所以如果你係做啲 waitress 幫人哋落下單啊，或者係問人哋飲啲乜嘢啊，就收錢啊，我覺得係完全應付到。另外一個我想分享嘅咧就係一啲專業嘅人士。咁其實咧我上年11月左右咧就讀咗一個德文嘅 A2 course 嘛。咁當其時咧就有個係印度嚟嘅女仔，我諗佢應該係20零30歲咁樣啦。咁佢同我一齊讀德文噶嘛，所以佢本身德文咧都唔係幾好嘅。但係當其時咧佢嚟咗半年已經揾到工噶啦。咁佢本身係做 finance banking 噶。咁我又問佢啊，其實淨係識英文，其實容唔容易揾工啦？佢話其實都 OK 嘅，因為佢哋係專業嘅人士啦。咁佢哋嘅客咧好多都識講英文噶喎，咁所以佢可以用英文溝通咯。不過佢話其實翻工嘅時候咧，佢啲同事之間咧好多時都係用德文去溝通啦，同埋好多文件咧都係德文㗎，所以佢覺得都如果唔識德文係即係唔係好方便咯，即係會覺得工作上咧係慢咗好多。跟住講下我自己咯喎，咁你哋一定覺得好奇怪，唔係話配額移民5年先可以做嘢嘅咩？係，咁我就梗係冇犯法啦。其實咧，我去揾工咧就係揾一啲義工咯，即係唔收錢嘅。咁其實我自己一早嚟到咧都有計劃係讀完 A2 之後咧就會去做啲義工嘅。咁我上年大約11月度就完成咗個 A2 啦，所以咧今年年頭我就開始揾。咁我揾咗好耐。咁當然啦，揾義工唔會好積極噶嘛，咁可能隔幾個月先揾一次。咁我就係今年年頭就揾第一份。咁第一份工咧就係一間圖書館嚟嘅。咁佢係一啲比較特別嘅圖書館啊，佢就係去服務一啲盲人嘅。咁所以佢所有嘅書咧都唔係普通嘅書，都係 CD 嚟嘅，即係我嚟聽嘅書啦。咁如果係盲人嘅話咧，咁佢係一個即係免費嘅服務啦。咁如果啲盲人打電話嚟啊，或者係嚟到嗰間圖書館咧，咁就會介紹啲書俾佢啦。咁跟住咧，或者係有需要我哋都會寄書俾佢咁樣噶。咁我呢份係第一份啦。咁我係網上面揾嘅，就用 email 就話俾佢聽，我有興趣去嗰度做義工啊。咁佢就叫我去即係見下啦。咁我去嗰日咧，我其實我都係已經戴定頭盔噶啦。我一入到去咧，我就同佢講話and truly 講 My Deutsch is not so good。Können Sie langsam sprechen？ 即係我話俾你聽，我德文咧就唔係幾好嘅，你可唔可以講慢啲啊？咁樣，咁佢見我咧就話德文唔好啦，聽就聽到啦，咁佢就話不如講英文啦。咁於是咧佢就用英文去介紹翻佢哋嗰個圖書館係做啲咩嘅。咁基本上個圖書館咧每次 run 咧都係2個人啦。咁一個咧就係負責坐喺 reception 嗰度去招呼啲客或者去聽電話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會係喺後邊咧去整理翻啲 CD 啊，去寄嘢啊咁樣。咁當其時咧同佢都傾得幾好嘅。不過佢咧就話自己未有空缺啊。咁就話要到暑假，咁當其時2月份啊嘛，咁就叫我5、6月就再問佢咯。咁我等啦，係咪等到5、6月再 send email 嘅時候咧都冇回音啊？咁於是咧我就當呢份工咧係即係唔 OK 啦，到而家我都冇收到回音。咁第二份啦，當我知道第一份冇消息嘅時候，我就揾第二份。咁第二份咧就係一個即係專門係幫啲小朋友嘅一個機構啦，都係網上面揾啦。咁就佢就話要請一啲補習老師啊。咁我去到 interview 嘅時候咧，佢聽見我啲
德文咧唔係幾好咧，已經係打折㗎啦。咁佢都嘗試用英文同我溝通，不過咧佢啲英文就唔係幾好嘅。咁所以我哋一半少少嘅德文再加英文去溝通啦。咁佢就解釋翻俾我聽咧，有住喺啲孤兒院嘅小朋友啊，學業上需要有人幫助咧，咁佢就會 call 啲導師去到嗰度幫佢做補習㗎啦。咁我覺得聽到我就覺得好似即係唔係好適合啊，因為咧我之前大學咧我都有幫人補過習㗎嘛，即係如果係啲一對一嘅補習咧，其實即係真係除咗係幫人補習之外咧，你仲係要有一個好似大姐姐啊嘅身份或者長輩嘅身份去教導翻佢哋，好似人生導師咁噶嘛，即係唔係淨係補習咁簡單。咁我覺得我自己德文又唔係幾好啦，咁所以我覺得都唔係好應付到。加上咧佢同我講，即係嗰啲小朋友咧都係比較有經歷噶啦，咁可能會來自一啲破碎家庭啊，或者係有一啲第二個地方嚟到，可能經歷過一啲戰事啊。咁我覺得其實我都係好難去 handle 嘅。咁我諗佢都覺得係咯，咁所以我哋 interview 完之後咧，我都係完全冇音訊。咁其實點解我會報咧？我開頭咧以為咧佢嗰啲補習咧係一班人咁樣㗎，跟住有根據啲 syllabus 去教啊嘛。咁我覺得數學咧你都係寫嗰啲 equation 比較多，咁我覺得我可以係處理到嘅。咁但係因為佢一對一啦，咁其實我自己覺得真係難嘅，所以我就都我諗住佢就算佢揾我都會推嘅，不過佢就冇揾我啦。第3份啦，終於咧呢一份咧我就真係 OK 咗啦！你睇下我連證都有埋啦。其實咧呢一個咧就係紅十字會嘅其中一個即係分支啦。咁其實咧佢就係每個禮拜六啦，咁就會有啲義工咁揸住架車去唔同嘅超級市場啊，去收集翻佢哋捐出嚟嘅物資啊，例如啲就嚟過期嘅食物啊、麵包啊，又或者佢哋賣唔去嘅衫啊，或者係啲家庭嘅用品啊、洗衣粉啊之類嗰啲啦，跟住咧就會再有啲義工喺裏邊咧，就將呢啲物品咧去分類咯。到晏晝嘅時候咧，就會將佢咧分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啊。咁嗰個當其時揾呢份工嘅時候，都係用email 去揾啦。點解佢覆我嘅時候用電話喎？其實我真係最驚講電話，因為講電話咧，你又睇唔到佢嗰個眼神啊，嗰啲 body language 啊，咁其實就係好難嘅。聽到幾個字啦，即係幾時去見工啊，喺邊一度啊，咁其實佢有講佢地址㗎，但係我到佢即係聽唔到啦，邊度聽到地址？咁我就都係上網揾翻佢哋嗰間嘢嘅地址喺邊度咯，咁照住就去啦。咁我去到嘅時候呢，其實都唔單止我一個嘅，咁夾埋我呢就有6個人。咁因為呢，佢其實當其時係暑假嘛，咁所以個 team leader 呢喺暑假期間呢就放咗假，所以佢就 group 埋咗一班人一齊去見咯。咁其實都唔算係見工嘅。咁佢咧就我哋6個人啦。咁佢就講翻其實呢一份工作係做啲乜嘢啊？咁跟住咧就帶我哋去行下，其實整個嗰個工作環境係點樣啊？咁當然啦，佢講嘅時候我都即係唔係好聽得明白佢哋講啲乜嘢嘅。咁但係當我行嘅時候就好會知道其實佢係大概做啲乜嘢啦。咁我試工嘅時候咧，咁基本上我發現過啲人咧係都唔會講英文嘅，佢主要都係同你講翻德文。咁當然啦，佢加埋啲手勢啦，即係譬如佢話我話將呢一個 yogurt 咧就攞2個放落呢一度，將呢一個牛奶咧就每個盒就放一支咁樣，即係你聽到啲1、2、3咁，即係嗰啲數字咧，咁基本上都係好明嘅。咁亦都有做過話你將啲洗衣粉，咁佢會指住啲洗衣粉噶嘛，咁指住洗衣粉，跟住攞個袋咁樣，咁咧就叫我筆落去咁樣啦。咁試完工之後啦，咁以為 OK 啦，咁原來都有後續嘅喎。原來咧佢需要我去呢個警察局咧辦理一個即係無犯罪記錄啦，跟住就交翻俾佢哋個 team leader。咁個 team leader 咧就俾咗個 account 我，就叫我去上網咧去做翻一個關於 data protection 嘅一個 training。咁個 training 咧有3個 course 啊，咁跟住每個 course 裏邊咧就有成4、5個唔同嘅 topic 啊，咁全部都用德文啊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基本上文字嘅德文咧係
就幾簡單嘅，我哋只要開翻個 Google Translate 出嚟，咁譯翻佢啦就 OK。咁啊上完每一個course 之後咧，佢都會問問題嘅，咁啊問題都係用 Google Translate 去 translate 翻答翻啦。咁嗰啲 True and False 啊、MC 啊嗰啲就好容易答，但係佢有一個咧係即係填充咯，咁啊一版嘢咁樣，咁跟住嗰個答案咧就喺晒下邊。雖然有晒答案，佢哋搬翻上去，但係咧填充咧你即係填錯咗一個咧，其他就錯晒噶啦嘛。咁佢又唔會話翻俾你聽邊個錯，咁我係做咗成4-5次先答啱咯。咁到最後咧就攞到嗰啲咁個 training 嘅 cert 啦。咁攞完個 cert 之後咧，咁仲要參加2日嘅呢個 First Aid 啊，咁我咧就咁我去到咧就係上呢一個啦 First Aid 堂啦。咁上堂嘅時候咧係由呢個朝頭早8點上到晏晝4點鐘咯，上2日咯。咁啊當然啦，個老師就梗係用德文啦，係咪？咁我點算啊？我咧就自己坐喺第一行啦，跟住咧就開住嗰個Google Translate 咯，開住個 Google Translate， 咁跟住咧就叫佢咧由呢個德文咧就轉翻去英文啊或者中文咁，跟住放喺嗰個台面咯。咁老師講嘅時候咧，佢就不斷咧會幫我去翻譯啦。咁當然啦，佢翻譯嘅出嚟嗰啲嘢都好似好怪咁噶。不過咧，我覺得我好奉信一句就係有斷估冇痛苦咯。你明少少咧，你都可以估到其實佢哋講緊啲乜嘢嘅。咁好在咧，呢個 course 咧都係唔使考試嘅，但係咧要出去做翻啲示範咯。即係譬如好似佢會講啊，如果一個人近親啊，咁其實要做啲乜嘢啊咁樣，或者係你點樣做呢個心肺復甦法啊咁樣。咁當我出去做嘅時候，如果我做錯呢，咁老師咧會用英文同我講翻嘅。咁所以咧我就會其實都係 OK 嘅，我係知道點樣做嘅。咁啊老師都好好咯，佢俾咗一個英文嘅版本我咯，就叫我翻去睇。咁我覺得因為佢就唔使考試啦，咁同埋咧老師都可以講英文啊，咁所以我順利過關啦，可以攞到張 cert 啊。咁於是咧我就翻工啦，咁講下翻工嘅狀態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咧，嗰裏邊啲人個個都好 nice 嘅。咁但係咧真係唔會有人同佢講英文嘅喎。佢哋但係佢知你唔識講德文咧，佢係會講慢啲嘅。咁講慢啲咧，其實我係都明嘅，只要佢哋唔好講得太快，咁同埋加埋啲即係動作啦。咁有陣時咧，佢知我唔係好識德文咧，有陣時佢需要做啲咩咧，佢會淨帶我去跟住我啦，就話呢度咧就攞呢啲，嗰度咧就攞嗰啲，咁佢帶我行一次，咁基本上咧都可以知道自己做啲乜嘢嘅。大部分人咧都係好 nice 嘅，咁但係咧我都有遇到一個人咧，咁佢問我當其時我做緊嘅就係將一啲yogurt 啦，同埋一啲甜品類咧，每樣咧就係攞2件放落去嘅。咁呢一個係我 partner 叫我做噶嘛，咁佢就今日嚟即捐出嚟俾我哋嘅 yogurt 同埋一啲甜品咧都比較多，可以放多啲。咁另外一個人咧就走埋嚟同我講嘢啦。咁我就以為佢問我係咪將呢樣嘢都放落去咁樣，我咪呀呀。跟住佢就好唔耐煩啦。佢聽見我講呀呀，咁佢咧就即刻將我咧擠咗落嘅嘢咧，就全部好快咁攞翻出嚟，跟住就將啲嘢咧放落去咯。咁原來佢話我放得太多咯。咁跟住同我個 partner 就話唔係喎，今日好多喎，佢驚即係用唔晒喎。咁但係咧，另外個好惡嘅人咧就話唔係喎，今日有成300幾個人登記啊，所以都要即係唔好咁大，即係唔好放咁多啊咁樣。咁我覺得哎呀，其實你同我講慢啲，其實我係聽得到咯，因為講得太快咧，其實真係好難聽。就算係即係你真係要好熟嗰啲 language 你先可以聽到。咁我覺得都唔使咁惡咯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即係每一個地方咧都會有啲人咧係比較心火性啲啦，同埋咧係即係心急啲嘅。咁如果係好似我哋呢啲唔係好識德文嘅話咧，我覺得遇到一啲比較敏陣嘅人咧會多好多機會咯。咁好啦，咁呢份工咧我就翻咗3日啦。咁之後翻長啲之後咧，再同你哋分享翻我翻工嘅一啲趣事啊，或者其他嘅問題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哋話其實咧你哋唔係好關心自己翻工嘅啫，你反而咧好關心翻小朋友如果唔識德文咧喺呢邊翻學會點嘅咧？如果你想知道嘅話，就睇呢套片啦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